但係宗徒大事錄個重要性咧，就係睇到初期教會係點樣，即係個教會係點樣嘅。咁就嗰啲教會呢個傳統嘅習慣就繼續傳流落嚟。咁如果你係細讀宗徒大事錄，呢度好清楚係講 Deacon 嘅創立，係 Deacon 因為佢哋要負責俾食物啊，供給嗰啲需要俾嗰啲講希臘文嘅寡婦啊。咁但係佢哋好呢度好清楚，嗰啲執事唔係淨係做呢啲嘢，佢哋亦都有宣教，亦都有去 evangelize 啊，去傳教。但係好清楚，佢哋受洗係我哋亦都喺呢度嘅傳統係邊個人都可以幫人付洗 ，OK？甚至如果係譬如有個人死緊，佢話佢真係又冇神父又冇天主教徒啊嗰陣時，咁佢是但叫一個人嚟嗱，你同我一路倒水一路話我為我因父倒一次水及子倒一次水及聖神跟你付洗咁啊，咁嗰個 baptism 都 valid， 因為嗰個係 action， the external sign giving internal grace， 睇到嘅徵兆比無形嘅恩寵。好啦，咁呢度睇到咧係乜嘢啊？邊個可以俾堅振啊？堅振時代副手就係聖神嘅降臨啦。邊個可以啊？係啦，而家嘅主教就係即係宗徒啦嚇。神父，但係而家你發覺神父可以俾堅振喎？點解啊？我哋細個嗰時只係主教俾堅振嘅，因為神父出授權啊，教會就係話主教可以授權俾神父可以放堅振嚇。咁所以個堅振嘅聖事係乜嘢啊？堅振嘅聖事邊一個係每件聖事有一個 visible sign 啊，有一個記號嚇，睇得見嘅記號，俾無形嘅恩寵。個睇得見嘅記號係乜嘢啊？堅振聖事睇一個記號係乜嘢？喺呢度講啊，聖神降臨睇唔到啊，除非佢有火出現啦嚇，即係亦可以睇到，不過即係我哋大部分人都睇唔到嘅，係無形嘅恩寵，係有形嘅個浮手。咁浮完手之後，我哋搽油 ，OK，anointing us 啊，我哋 anointed by the Spirit，咁個 chrism oil 就係 symbolize，即係一個即係傅油，但係傅油咧唔係堅振聖事個主要嘅禮節，主要個禮節就係個浮手。咁呢度好清楚啦，即係要宗徒主教，但係而家亦都我哋現在嘅教會係神父都可以。咁但係咧嗰度領受聖神啊，聖神幾時嗱？猶太人點解會咁多猶太人係去？即係耶穌話俾行咁多奇蹟，話佢都係天父派嚟嘅，我與天父合而為一。OK，我與天父。點解會佢哋咁難摸到咧？因為我哋有陣時要明白佢哋點解佢哋反對耶穌反對得咁緊要咧。當然佢哋亦都好似耶穌講俾佢聽，佢哋唔聽啦嚇。但係亦都有好多，你如果前幾日講宗徒大事錄嗰度咧，佢亦都提過嘅好多 priests 啊，嗰啲司祭，猶太人嘅司祭都順從咗耶穌基督啊。咁即係咧，佢哋亦都嗰啲司祭亦都睇到、聽到明，但係主要嘅猶太教到而家都係講一神 One God，所以佢一講話三位一體嗰陣時咧，佢哋真係好難明，因為佢哋根本冇，但係舊約嗰度都有嘅，但係佢哋冇睇唔出啫。但係呢度好清楚係一個聖神嘅。係對出現代嘅教會係聖神好清楚，我哋個堅振聖事同埋聖碟聖事都係浮手嘅，嗰個浮手就係聖神嘅降臨啊！呢條聖伯多祿前書就
即係教我哋去學習耶穌基督啊。唔使怕受苦，唔使怕嘅。呢個係耶穌基督受難前一嚟捉耶穌嗰時，佢哋自己想晒啫。但係聖神降臨之後，完全唔同啦。佢講嘅嘢啊，唔使怕啊！我哋做好事俾人哋冇啊，唔使嘅受苦，唔係一個懲罰啊，受苦係一個天主俾我哋嘅恩寵，唔同晒噶啦吓。咁呢度睇到喺聖神降臨之前同聖神降臨之後係好唔同喎。咁呢個神魂咧就係保祿宗徒嗰度咧講得即係耶穌基督係真人真天主，但係佢死咗。咁三位一體就係好難嘅，所以有啲地方佢話耶穌憑自己係天主佢有能力，所以就係自己復活。有啲神保祿宗徒書信嗰度亦都話天主聖神嗰個神存喺你個身，你死咗之後嗰個神令到你能夠復活啊。咁呢度即係初期教會嗰個三位一體嗰個概念喺度，但係點樣去歷上真係好難㗎啦。我哋總之人嘅言語好難講無限嘅天主，所以一陣間我要邀請大家我哋試下自己問下自己，我哋對天主聖神、天主聖神嘅概念係點樣啊？咁咧大家可以重溫一次，亦都大家可以互相，咦？你有啲咁嘅感覺，有啲第二啲兄弟姊妹有另外嘅感覺，因為我哋個個都領受咗唔同嘅神恩嘅。其實我哋呢度在座咁多位，每個人嘅神恩係好唔同嘅。咁有陣時要大家互相分享嘅就，大家諗一諗，聖神與你嘅關係係什麼呢？聖神喺你嘅生命中對你有咩影響呢？我哋其實時常都係講，我成日講讀聖經唔係好似考試，係讀聖經係喺度我哋認識耶穌，認識咗耶穌之後，明佢點樣認識咗佢就開始認識佢，開始建立一個關係。認識咗耶穌之後，就喺祈禱中建立關係。聖事就係天主降臨到我哋身上。咁一個係認識耶穌，認識咗就愛；另外一個聖事咧，就係直情天主臨在。所以祈禱聖事，咁在我哋喺服務嘅工作嗰陣時咧，就睇到耶穌復活耶穌嘅肢體啦。咁所以咧，齋戒、祈禱、服侍嘅工作，係咪都係我哋去能夠同天主嘅關係打好個關係？因為其實嗰句復求聖神降臨，求天石光充滿我身，以為貧乏之恩主，孤獨之父，靈性之光，憂者之慰，苦者之愛，其實都係咁天主聖神個七恩你哋都熟啦。天主個12個聖神嘅果實啊，聖神個果實亦都喺聖保祿喺啲書信嗰度提及過。不過嗰啲果實你唔使背熟佢嘅，你求天主聖神，你想俾咩嘢我去要膽傳授。最緊要都係打開個心，天主你想俾乜嘢我要可能係痛苦噶，你求天主話等我能夠全心全意全能全力愛天主在萬有之上。你求呢個恩典係好，不過要愛天主在萬有之上全心全意全能全力，係會有啲痛苦黐埋一齊嘅。因為有陣時唔係咁容易全心全意全能全力去愛。不過求嗰陣時你話天主我求呢樣嘢，不過如果要受苦嗰陣時，求你亦都因為你嘅愛，等我能夠好願意開心咁接受。呢個就走翻去第二篇讀經啦。
能夠得到天主嘅愛，感受到天主嘅愛嗰陣時，你就好似白讀讀中途咁，咪呢個第一篇讀經，第二篇讀經冇所謂啦。我為做好事，純潔嘅良心，我做好事唔怕俾人責備因為耶穌基督本身無罪，都為我哋義人為不義嘅人死啦。你死都唔怕耶穌，咁我哋受少少苦冇乜所謂啦，應該冇人話想受苦，不過即係古經中約伯亦都係受苦，好多聖人都係受苦，好多先知都係受苦。咁好清楚，我哋苦難其實係苦難係天主淨化我哋嘅一個工具。It's okay. Okay, it may not be present, but it's okay. 護慰者係乜嘢？呢個我未冇提到。護慰者，你哋覺得係咩？誰是護慰者？我哋喺社會上感覺我哋做 advocate， 我哋醫生為嗰啲人做 advocate 係咩咧？為無口舌的人出聲，替嗰啲人無地位、無口舌嘅人去爭取 advocate 所以譬如我哋喺法庭度有啲細路仔即係同父母俾父母虐待咁我哋咁警察捉咗咁去報告嗰陣時咧，好簡單就係咁佢法庭咧俾佢一個為細路仔嘅 advocate， 就係嗰個為細路仔嗰個保障佢哋嘅權利advocate。咁即係 advocate 咧，即係為係，所以天主聖神你同佢求，佢天主聖神會用無言，記唔記得聖保祿宗徒講聖神要無言嘅嘆息，為我哋基督嘅兄弟姊妹向天父請求聖神用無言嘅嘆息，所以聖神就係聖經嘅創作者，聖詠就係聖神嘅創作，藉着嗰啲寫聖詠嗰啲人，大多數係達味嘅，係唔係一定係達味寫嗰啲，所以我哋用聖詠或者用聖經，睇完聖經之後，嗰個聖經感動我哋用聖經嗰段感動，俾聖經感動咗之後，就用翻呢篇嘅聖經去向天父求禱。咁即係咧，我哋用聖神嘅言語，在基督嘅奧體內向聖父求。所以我哋嗰個 Great Amen 聖體就係彌撒之中嗰個佢藉着基督，皆道基督，在基督內，一切崇敬我永遠都歸於你，天主聖父，我哋同體的聖神。我哋係藉着基督，皆同基督，在基督內，亦都係在聖神內去光榮天主聖父。咁呢個嗰個 Great Amen 咧，係嗰度就係將所有由成聖體之後到嗰段經文咧，全部嗰個 Amen 咧就係搭晒所有嗰度。所以你見到就成聖體之後咧，所有嘅經文係冇 Amen 嘅，直到係最收尾嗰個藉着基督，齋同基督，在基督內，嗰度只有一個答，即係一個總結。所以我哋稱嗰個叫做 Great Amen， 因為嗰個係答晒所有天主嘅恩寵為嗰啲煉人為教會嘅安定所以有啲人話耶穌基督就係天父嘅，我哋向天父嘅 Great Amen。